大家好，以下見到嘅咧就係嚟緊Odoo 裏邊嘅Ecamm Makecam 嘅流程嚟嘅。咁首先咧，呢個係主畫面啦，留意翻咧右上角嗰度挑選翻你哋應該屬於嘅公司去進行呢個Cam 嘅過程嘅。咁喺個畫面中間咧，挑選翻個 Expenses App 啦。跟住左上方嘅 New 呢個畫面咧，就係平時你哋需要 make claim 嘅基本資訊咧，都會喺呢度打噶啦。咁譬如舉個例 description，你哋可能係講緊的士嘅。咁category 嘅選項啦，亦都可以用翻相關嘅字眼去揾相關嘅項目啦。我哋嘅 policy 就會列咗喺下邊噶啦。咁當然下邊會有 search more 呢個功能啦。咁你會見到嗰啲 category 種類咧，其實同現有我哋 Allegro 用開嘅係一致嘅。咁最主要咧就一定要打翻個咩原因去做呢個 cam 啦 reason。咁譬如我 OT 嘅，咁打 OT 咁舉個例啦。咁咧左上角會有個attach receipt 嘅功能嘅。揀選翻需要上載嘅 receipt 啊，或者 supporting document 啦。咁個 preview screen 會喺右邊 show 咗出嚟嘅，你會見到。咁成個 cam 咧，最主要就要 input 翻啲相關嘅日子啊、銀碼啊，同埋 number of guests 呢啲啦。如果係譬如你同客食飯啊，有幾多個參與啊，咁寫翻啲數字人數。嗰個相關出席嘅人可以喺個 reason 嗰度打翻啊。咁有啲咩 supplementary information 咧，就喺下邊最低呢個 notes 嗰度打翻咁樣咯。最緊要係 cam 嘅原因要寫清楚啦。咁跟住右手邊咧，最主要咧account 呢 part 咧，其實已經係 default 咗噶啦，係 for 我哋數字 booking 上嘅嘢嚟嘅啫，亦都唔需要揀嘅。咁留意翻最主要係呢個 analytic distribution 咧，就係 for 翻有兩個選項，一個叫 project，一個叫 department。department 咧就係你哋屬於邊個 department，譬如係 ops 嘅同事咧，就選取翻係 ops。咁咩部門就選取翻咩就得㗎啦。咁至於如果你哋個 cam 咧係一啲site related 嘅嘢咧，咁喺個 project 度咧，基本上應該都係可以揀到你哋屬於 cam 落去邊個 project 度嘅。咁用 search more 呢個功能咧，亦都可以揾翻相關嘅嗰個 site 嘅 info，咁揀翻就得㗎啦。咁當所有資訊打晒之後咧，如果冇問題咧，左上方揀翻呢個 save 嘅 button，save manually。好，跟住如果咧呢一條 transaction 基本上就已經做完㗎啦，只要喺翻個 my expense 呢個位睇翻咧，基本上頭先 make 嘅嗰條 transaction 咧就已經喺呢度㗎啦。咁好啦，我哋亦都建議咧，如果呢度只不過係做咗某一條 cam 嘅 transaction 嘅啫，咁你一個月可能有好多條 cam 㗎嘛，咁舉個例，你有兩條一次過嘅話咧，其實仲要做多個步驟，就係每個月做一次 create 一個 expenses 嘅 report，而呢個 report 咧先至真真正正去 submit 俾相關嘅HOD 去做一個 approve 嘅。咁呢個 report 咧，我哋亦都有少少限制，希望你哋咧嗰個 topic 個名嗰度咧會輸入翻月份啊，同埋屬於邊個年度嘅資訊啊咁樣啦。咁跟住，如果你揀取咗相關，譬如有兩條嘅，咁應該就會有兩條喺度啦。啱啱因為揀咗一條，所以你淨係見到一條喺呢度啦。咁當成個 report OK 咗之後咧，只要你撳 submit to manager 咧。基本上你個 report 就 create 咗，你喺個 my report 裏邊咧就會見到你 submit 咗邊啲 report 啦。咁成個 cam 嘅流程咧，大概都係去到呢度嘅啫。咁提翻兩個重點啦。
呢個 cam 嘅過程呢個位就完結㗎啦。咁我哋建議咧每個同事嘅report 咧，大概一個月就 submit 一個 report 就好啦，唔好話一條 transaction 就做一個 report 咁樣咯，因為理論上個department head 都需要時間去逐個去審批嘅。如果你哋 submit 得太多次數咧，其實就會大家都會好散收，所以建議每個月去submit一個 report。咁留意翻咧，finance 裏邊我哋建議咧就15號之前，每個月嘅15號之前，如果可以 submit 到個 report 咧，基本上都可以喺當月裏邊發放嘅，根據個工資喺個月底裏邊。咁如果遲過15號咧，有機會會跌咗落去下一期嘅工資先會發放嘅。咁亦都喺 Odoo 呢個 cam 裏邊咧，其實for Centurion 嘅同事咧，已經係可以喺個 payslip 連埋當月出糧嘅 payslip 咧，會顯示到呢一個 cam 嘅出現嘅情況。咁CT 香港同 CT Macau 嘅同事呢部分嘅功能暫時未 OK 嘅，咁但係亦都會係根據喺月底嘅出糧裏邊會分開咁去發放咯，就唔係喺個 payslip 度，亦都唔會見到咯，即係大概出嘅時間都會係一致嘅，即係3間公司冇分別嘅。咁成個 make cam 嘅過程就係咁啦。